譬如你吸唱咁，譬如高咯，吸咗道氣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慣咗，其實就唔使專登吸嘅，喺度唱。咁嗱，我冇脹㗎。咁你咪全程慣咗咩？如果你都覺得唔慣嗰時先脹咗佢，先用嗰道氣唱。但當你熟咗之後咧，就唔使專登係脹咗個肚你先脹。如果你覺得唔係好慣，你咧就好得意啊！呢樣係唔係做到？但都有啲經咗個喉嚨啊。你自己覺得？我不嬲都係嚟上你堂之前，不嬲我都係轟炸機霸王，不過喺呢度轟啊，用晒呢度轟啊，係啊。所以譬如我哋就算練兩，我哋練絲班兩個都唔會話聲，因為你唔係用個喉嚨啊嘛，會傷咯。咁譬如咧，咁同埋不過咧，嗱流行曲咧就冇咁高嘅，咁同埋咧就但係呢道氣咧就要要都有嗰個彈力咯，所以你嗰個朋友嗰首歌 OK， 同埋演繹都唔錯，佢就做翻嗰個硬嗰個。不過男人嗰啲譬如小朋友咪嗰啲女人咪唱唔到咯。哦，係 OK。咪你叫佢改女人咯？啊，唔係啊，你嗰啲歌詞度，但係都幾好啊，唔錯。咁佢呢間 last 10分鐘，好佢作成點啊？嗰個節奏你覺得點啊？ OK 啊，我哋練呢兩首先。試下你咯喎，練埋先練啦，好啦。好啊。